Hello，大家好嘅，歡迎收睇啦嚇，再次翻嚟睇我嘅片。咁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可以整呢一套嘅透明個腳踭同埋隻手係兩個部分咧係透明咗嘅。好，首先大家要揾到一架遊艇啦，俾你上去嘅。咁同埋跟住你要做到 CEO 啦。跟住之後咧，你做到 CEO 之後咧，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開 CEO 嘅管理風格嗰度啦，就揀呢套叫做唔知乜鬼嘅跑路者啦。咁咧就出翻嚟要退人，之後咧黐兩粒 C4喺度。總之要炸到你出個泳池就得㗎啦。其實啱啱企喺呢條邊位啦，要唔係好大機會會失敗嘅。之後咧，你要撳出你個呢一個嘅 CEO 咧，再諗住即係唔好撳入去住。咁你首先咧就即刻嗱聲炸，再撳掣，唔係應該係撳咗，即係兩個同時撳啦嚇。講得唔係好清楚，唔好意思啊。好，咁跟住咧，你出到嚟咧就會有呢一套嘅服裝啦。跟住千祈咧唔好去呢一個衫鋪呢度 save 低佢。你去咗衫鋪 save 咧，係基本上其實係好容易，有好多時候咧係都會冇咗呢套套裝啊。係咯，你要喺自己嘅屋企啦，或者你嘅遊艇 save 係最安全嘅。好，跟住而家咧就去 save 低套套裝先啦，再教大家點樣可以整呢一個嘅透明腳踭同埋呢一個透明手，唔係呢度，係咁大家需要咧就要買咗呢套工作襯衣呢個白色開架咁嘅大格呢件衫啦，唔同色都 OK 嘅，總之要呢一款衫。之後咧你著翻佢啦，你買即係你一開始就要買咗先㗎啦，唔好意思啊。咁買咗之後咧，你喺呢度着啦，着完之後咧，你去你嘅鞋啦。是但揾一對鞋，跟住你去冇是但一對鞋，其實你都見到係透明咗啊！你可以唔着鞋，可以着鞋嘅。咁咧，但係你高筒呢啲，你其實基本上你係唔會見到咧，你係透明嘅你隻腳。所以我就中意咧